邊度？你攞啲翻嚟。肉咁大。去廁所就遠喎。係啊，唔記得行咩？呢個就40蚊，係。你話呢度掛書包喎，人哋你帶嚟無得買佢就話費事。唔使話買咁多咧。你要过来嘛？可以玩玩具的，明唔明啊？可以一邊玩一邊走的，你明唔明啊？係啊，如果你同我講要即刻好多次都要40蚊次啦。又話攞撚住差唔多。
最緊要增咗個城市。
少啊！我老友咧，我有個係啊，龍山而家我隻手唔得閒嘅。睇到邊啲啊？跟住之後，大吉利是啊！係啊，係啊。我啱我嗰度翻緊死啊！我嗰度食一啖，好啊。隨便大聲話，誒就睇明嚟㗎啦。好靚嘅男仔，隨便大聲話。係啊，有人打。冇辦法啦。
中間兩個係啊，好靚。我覺得啊，有個係咪呢種啊？唔係呢，係啊，呢隻中間兩夾住嘅，咁我就黃黃地6支啊，你6支。好行入邊啦。水咧就開㗎。係啊，你係義工出嚟㗎，即刻嚟㗎佢。你唔好咁大聲啊，大佬！係啊，
好了，好了，人家。我哋嗰隻走咗啦，買翻隻黃絲就。